我係 Tiffany 陳子晴，美巡賽嘅職業高爾夫球手。我以前細個就住屯門嘅，7歲開始接觸高爾夫球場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放學想睇下中意呢樣運動嘅，我就同媽咪企喺場外啦，一路參觀。之後個教練可能俾我感動到，咁佢就俾我去跟隊去同佢哋培訓啦。全部都小朋友，好得意。放學就孭住球袋排隊等開波。對我嚟講最難忘就係2016年嘅時候，我喺粉嶺呢度贏咗香港女子公開賽嘅冠軍。就係因為呢個冠軍咧，令我攞夠分，可以代表香港參加奧運會。我去過好多唔同國家比賽，粉嶺咧作為亞洲最歷史悠久嘅球場，有種好特別嘅氣氛。呢度唔止淨係可以打波，原來仲有好多珍貴嘅樹木、松鼠、蝴蝶啦，同埋各種動植物，仲有好多好友善嘅村民同埋朋友。而且呢度對公眾市民開放。任何人都可以嚟呢度玩各種唔同嘅運動，例如喺步行徑上面散步啦，或者參加導賞團，感受一下呢度嘅大自然生態同埋超過100年嘅歷史。點解咁靚嘅地方要拆咗佢啊？